好啦，而家嚟到呢，就係博南騰水嘅園林裏面嚇，因為園林呢一直係公認嘅綠化做得比較靚嘅，而且佢呢個園林呢係有3重嘅園林，依家呢個係第一重嚇。從呢度嚟睇，呢個老細佢係信風水嘅嚇，佈局嘅一個風水局嚟㗎，呢個都係比較靚嘅嚇，亦都係一個業主嘅會客廳啦。依家咧呢一邊咧係佢嘅售樓中心啊，售樓部，所以講一入嚟咧可以見得到啊，佢每一戶嘅入戶大堂兩邊咧，佢都有專門嚇種到2棵樹嘅，有啲係果樹嚟㗎，啊有啲係其他嘅。佢每一個樹種啊，當時咧都係直接好大棵移植過來嘅。本來咧呢度係好密嘅嚇，近排咧好多業主話呢度過於太密啊，佢就進行咗修剪啦。咁樣睇嚟咧就唔使話睇到太過好密。來到呢度咧，有業主話有少少壓抑。佢呢個物業咧，佢都好響應大家呢個心聲嘅喎。佢裏面嚇，除咗我頭先講好多名貴嘅綠植，佢又摻雜咗好多嘅乜嘢啊？果樹嚇，比如講嗰啲撈柚樹啊、楊梅啊等等啊，裏面都係有嘅。呢度咧係我哋第一期嘅開始，從北門到西門，佢係非常長嘅，所以每一度成個小區咧，佢一個環形嘅跑道咧，去到都有幾百米咁長嘅啊。一個有1100幾方嘅雙泳池設計下，兒童成人都係有嘅。咁呢度咧可以睇到好多業主咧就呢度晨跑啦，朝早跑步啦。最關鍵咧，佢呢度咧基本上係一次一景嘅嚇。而家呢度係第一期嘅景觀，從游泳池到行落嚟到嗰邊咧，就係一個兒童公園，一個第2重，到直至到後面5、6棟前面嗰個咧，係去到第3重嘅一個花園嘅景觀。所以呢個樓盤佢雖然話唔算係超級大城客，但係佢有10幾棟，都係屬於一個中大型嘅一個社區。但係佢用咁樣一個社區咧，佢嘅綠化園林係用到比較極致嘅。佢因為以前嚟講嚇，從呢個開始建起嘅樓盤嘅時候，從10幾年嘅時候咧，呢個樓盤當時咧佢係打造大灣嘅豪宅嚟㗎。因為佢博南係深圳，而家起到幾個單位都係叫豪宅，都係賣到10幾萬蚊嚇，8萬幾到10幾萬一平方嘅。所以佢呢度用嘅用料咧，佢好捨得落料嘅。當然好多人睇依家咧，似乎呢啲咧有少少陳舊咁樣，但係對於以前嚟講嚇，佢真係真材實料嘅。包括佢嘅入戶大堂，佢用嘅材料都係比人哋高一個檔次嘅啊，係比較貴嘅。而家呢度行到呢個就係佢嘅一個東門嚇，可以見到啊，門禁卡呢度一開咧，下底全部都係最繁華，一行出去就係個商業集中嘅中心啦。佢總共有一個北門，北門一行出去咧，就可以行到嗰個東盛購物廣場嘅商場嘅3號門嚇，落去就可以行商場、逛超市、落樓啦。呢度出去又係另外一個，仲有一個係南門嘅嚇，南門而家就售樓部隔離嗰一個門，所以成個小區咧，佢有3個門，出入又方便啦。地下依然有2層嘅停車場嘅喎嚇。比亞迪商圈一直以來都係講比亞迪商圈最中心嘅係邊兩個樓盤？可以講就係博南騰水同埋隔離嘅叫金鳳園啦。金鳳園喺前面呢度嚇，但係金鳳園得4棟係比較細嚇，同佢冇得比嘅土量。但係金鳳園都有金鳳園嘅優點，價錢依家嚟講係比呢度仲低好多嘅。有呢個意向可以過來望一望呢兩個樓盤，可以對比一下嘅。可以睇到裏面個芒果樹都結咗好多芒果，我睇話個芒果都熟啦，好多泛黃色啦所以講咧，呢個小區裏面有果樹都係比較好嘅所以講有啲嘢佢可唔可以摘來食咧？呢個就係萬幸物業啦。但係佢大多數好多種到呢嘅撈柚樹係比較多。我睇到佢每一棟嘅入戶大堂兩邊佢有種到呢啲樹嘅。呢個咧係風水局嚟講，佢叫做大吉大利嚇。咁博南騰水一直以來咧，佢就係比較老細敢去跨質一個創新嘅。從佢曾經賣17000無批嘅時候，遇到疫情期間咧，佢一直嚟講，佢都係留喺呢度唔賣嘅，足足放咗近3年幾嘅時間。後尾又到舊年可以講前年年底、舊年年初先一步一步攞出嚟放出嚟賣嘅。從初初開始又係賣無批到大裝修，後尾一睇到好多適應好多香港朋友
過來呢邊買樓，佢就係圖嘅係方便嘅時候咧，佢就係唯一一個帶埋全屋嘅家私電器嘅一個咁嘅樓盤啦。當然啦，好多人話送嘅家私電器肯定嗰個質素比較差啦，係咪先？但係博南騰水佢唔會喎，一樣佢用緊嘅咧全部都係品牌嘅嚇，都係靚嘢嚟㗎。所以講呢度呢個博南騰水，佢依然帶埋全屋嘅家私電器，加個3-4萬蚊就搞掂㗎啦。所以佢用嘅咧係嗰種團購模式，大批量採購。所以講嚟呢度買樓，我希望都係帶埋家私電器係比較好嘅。咁樣咧又免得大家咧買到呢套房，仲要到處去揾睇商家去睇揾家私電器，所以又可以慳到呢個環節。所以講呢個博南騰水，佢一直以來後面嘅5棟同埋6棟賣嘅已經係有40% 係香港人買走咗嘅，所以呢個樓盤係供應嘅嚇。一個港客係比較多嘅香港業主係比較多嘅，再加上嗰啲物業係甘地物業，佢喺個底灣呢度，始終嚟講咧，佢一個售後再一個嗰個物業咧，佢係比較做得比較好嘅嚇。而家來到嘅呢邊咧就係嗰個游泳池啦，呢個游泳池有成1000幾平方咁多嘅嚇。再行落去呢度咧就係一個兒童樂園嚇，細蚊仔玩嘅地方啊。依家賣緊嘅咧就係主推嘅嚇，而家呢個第7棟咧，之前前面差唔多賣晒嘅，佢而家咧就後面有一個112平方嘅，有一個4房嘅一個單位嚇，橫廳嘅，呢一戶有㗎，因為佢最後一棟第4棟推出嘅時候，佢係冇呢個戶型嘅。當然佢仲有一個咧係88平方，87點幾，係做到3房南北通透嘅啊。依家係講有112 4房，佢仲有一個咧第4棟138平方嘅咧，就係5房嘅嚇，大露台嘅。咁除此之外咧，佢前面一個呢一戶跳樓有一個係77平方，3房1個廁所。呢一邊咧就係88平方，3房2個廁所嘅。依家咧呢個第4棟亦都係一樣嚇，一樣前面2戶都係咁樣嘅戶型。嗰個景觀第4棟咧，佢係最後期推出。屬於樓王，可以睇出嚟，從露台睇出嚟咧，可以望到泳池望成個花園嘅景觀係比較正嘅啊！依家價單嚟講咧，相對第4棟佢係比較貴嘅。咁而家其他棟嘅包括咧第7棟，仲有零零散散，有啲而家咧就庫存嘅存貨咧，加嚟最低嘅，佢可以去到冇批嚟賣下，可以冇批可以裝修，可以帶埋家私電器，有3重俾你選擇。如果買無批嘅特價咧，都去到7000零蚊就得㗎啦嚇，帶埋裝修先係8000零蚊嘅啫。咁樣睇落嚟咧，又係比較大嘅喎嚇。當然第4棟係買唔到嘅嚇，個價錢。其他棟都係 OK 嘅，不過其他棟都係唔錯，因為呢個樓盤嚟講，佢嘅樓間距比較闊嘅唔會揀窄，即係採光各方面都係比較 OK 嘅嚇。第5棟同埋第6棟就係呢個後面嚇，後面可以見到。佢嘅入住率有幾高咧？睇嗰個空調嚇，當然都得噶。因為大家知道呢幾年買樓嘅咧，全部都係真正嘅攞嚟住嘅，剛需嘅嚇。再都冇人話買嚟投資噶啦。而家呢個時候，所以咧第5棟、第6棟一買出嚟，基本上入住率而家嚟講已經要90%噶啦，好快咧可以100%可以咁樣講。基本上買到都會而家裝修嚟住，就係咁樣啦。咁好啦，咁而家咧呢一棟。因為呢一棟係後期加推嘅，側面呢個112嘅前面呢度咧山景好似仲有幾圖睇住山景景觀都係比較靚嘅。咁好啦，而家咧我就帶大家上邊樣板間望一望先啦。好啦，而家呢個咧就係佢後期推出嘅新戶型112平方4房嘅嚇。佢4房咧佢可以南北通透嘅，但係佢可以改成橫廳加南北通透。我有香港嘅業主就係咁樣改嘅。呢個咧入門佢都係用嘅字母門嘅嚇，2個比較大嘅。呢個通常豪宅先會用得到，而且呢個係獨門獨戶嘅嗰邊咧係87嘅3房南北通透，呢一個咧就係112嘅。一入嚟你睇下，呢一個咧就係一個一入門嘅一個飄窗。呢個嘅好處咧就係話一入打開門嘅時候，就算陰天嘅時候都唔會黑掹掹嘅嚇。呢個採光一入門，呢個鞋櫃都係佢嘅標配。呢個咧就係佢大裝修嘅交標嚇，都唔錯，都帶埋鞋櫃嘅。上邊落樓呢度咧，佢都係掉落嚟掉低啲嚇，裝2個筒燈好啦，一入嚟呢個房間啦，呢
呢個房間咧112嘅呢個房間入啦，呢個飄窗係可以打嘅，打咗之後都唔錯嘅嚇。其實嚟講嘅呢個嗱，呢幅牆完全可以打咗佢嘅，連埋呢個都可以打嘅。佢做橫廳嘅人咧，佢全部打咗之後就變成一個大橫廳嘅啦，係咪先？加埋呢度，如果諗住呢個廳都夠闊啊 ，OK 都有夠闊，差4米咁闊，仲有南北通透2個廳嘅，可以唔使打啊。咁嗰度多一個房間都好嘅，係咪先啊？嚟望一望呢個飯廳嚇，飯廳嘅佢一樣呢度咧就係標配到副牆板嘅，做一個背景牆，仲有一個咧做到背光嚇，上邊咧就吊到個天花，立體天花，睇上去係比較有檔次嘅嚇。好啦，再入嚟呢個廚房啊，呢個廚房一樣嚇，一個 L 型都係比較大嘅雪櫃位，睇到未啊？漏到都好大啊！呢個咧就係佢一個交標嚇，交俾你就係咁樣嘅啦。OK， 咁好啦，呢個咧就係佢嘅客廳啦。客廳咧南向咧望花園嘅，唔錯嚇。樓間佢都幾闊，直情係望下底嘅，望下底花園。112咋嚇，佢有4個房，南北通。好啦，入嚟呢度，呢個係次臥嚟㗎。呢個咧就係呢套房嘅，呢個唔可以打嘅嚇，空調子機位嚟㗎。不過呢房間都係較大嘅嚇，包括呢度。入門全部都係標配，過嚟呢度咧就係佢一個客廁嚇。呢個廁所比較大，你睇南浴區幾闊啊！但係呢個乾濕翻嚟嘅係要你自己做嘅啊。馬桶、洗手盆都喺度。好啦，過嚟呢邊咧就喺呢個房間一樣嚇，飄窗打咗，都顯得比較大，第3個房間啦。攞嚟睇下裏面呢個主臥啊，呢個主臥啊。南北通透嘅添，2個窗嘅嚇，呢個一樣裝修嗰陣佢同你打咗嘅，咁樣就顯得呢個較大。呢邊前做一個比較大型嘅衣帽間，衣帽間再行落嚟咧就係一個廁所啦。你睇呢個廁所，睇比頭先嗰個客廁仲大嘅，係咪先啊？特別係南浴區幾闊啊，係咪先？幾闊啊！所以講呢個112需要話4房嘅呢個戶型係唔錯嘅嚇。佢仲有一個138，其實唔需要買到咁大嘅。最關鍵佢呢個裝修標準都唔錯嘅嚇。佢連呢2個佢係做到有背景牆嘅客廳同埋飯廳。咁好啦，依家嚟望一望其他嘅戶型啊。好啦，呢個咧就係87平方嘅3房嘅戶型。哇！呢個戶型當時喺旺炸嘅，5、6棟推出嚟嘅時候得靠手費先有，靠搶嘅。你話87有幾多人可以做到南北通透？有3個房間，有2個廁所，呢個戶型就係啦。一樣一入門你帶到個飄窗啊！呢個飄窗位真係好舒服嘅。本身飄窗呢度係有唔使界面積，但係又可以採光嚇，增加咗一個空間。加上呢度一個學鞋櫃，亦都係標配嚟㗎。再入嚟呢邊咧就係第一個房間啦嚇。呢個房間都唔錯，做客房啊，做其他房間多功能嘅都係冇問題嘅。我一入嚟一樣嚇。南北對流嘅啊，飯廳同埋客廳，望一望呢個飯廳啊，你睇佢係前後花園嘅呢個戶型，後面又係花園，望出去一樣啊。呢個咧就係佢嘅廚房咯。呢個廚房咧做到個 L 型，比較長比較大嘅。呢度咧係做到一個雪櫃嘅位置。OK， 可以睇到嚇，佢2個背景牆咧都係做到嚇帶咗一個護牆板嘅，比較靚嘅。嚟望一望呢個客廳。客廳呢個係南向嘅露台嚇，呢邊咧都係望出邊啦，都望到一部分花園，都唔錯嚇。因為佢嘅樓間佢唔會話好窄，畢竟呢個咧就係佢嘅戶型靚。好啦，而家咧除咗出邊呢個房間入去裏面咧，仲有2個房間啦，一個廁所。好啦，呢個次臥，你睇個飄窗打咗都顯得空間好大嘅，起碼呢個房間有9個平方以上嘅嚇。再入嚟呢度就係佢嘅一個客廁啦。我發覺佢每個廁所都比較大，係咪先啊？不論係客廁，仲係嗰個主臥嘅套廁，佢都係比較闊，就唔會話好多樓盤。有啲嗰啲廁所顯得比較實。好啦，而家呢個係佢嘅主臥，呢個飄窗打咗之後一樣，好大嚇。連埋呢個廁所去到幾多啊？去到17個平方嘅喎，好大㗎嚇。OK， 呢度咧要正常放個2米嘅床，同埋再打造一個細嘅衣帽間。都係足夠嘅，好難想像啊！87平方做到3房2廁，南北通透。呢個戶型目前仲有貨㗎啊！有一個意向可以過嚟望一望。
咁好啦，而家你睇下佢兩個細單位嚇，77同埋88平方嘅佢兩個戶型啦。好啦，而家嚟到呢個戶型咧，佢係88個平方3房2廁戶型，呢個係朝南嘅嚇。呢個咧亦都係佢嘅一個大家私電器嘅交標嚟㗎，所見即所得。入門口係櫃嚇，一入嚟見到呢個飯廳嘅餐台就係佢標配，佢送嘅家私電器就係呢個。佢而且佢有3種俾你選擇嘅嚇，佢一種風格呢個咧就係叫做比較現代嘅淺灰色，佢仲有一個咧係綠色嘅，仲有一個咖啡色嘅，佢成套嘅，佢睇上非常有檔次嘅啊！好啦，呢個飯廳入嚟呢個廚房，呢個咧3房2廁，佢係88平，佢就唔係南北通嘅另外一個戶型，不過廚房裡面嘅嚇嘢全部都係有埋，不過呢個咧雪櫃都係嚇3門嘅雪櫃，美的嘅都係一個標配嚟㗎。好啦，咁入嚟呢個包括嘅梳化、茶几啊、電視櫃啊、電視啊，全部都係佢嘅標配嚇。因為呢個電視咧都係創維嘅，雪櫃都係美的嘅。咁好啦，行出露台呢度一樣嚇，嚟睇一睇。佢一個洗衣機都係美的嘅嚇，而且呢個係慣桶洗衣機嚟㗎嚇，唔係上邊開蓋㗎嚇。呢個係比較穩嘅。OK， 咁你望一望下呢個，所以佢第4棟比較貴都係咁嘅原因。呢個景觀係非常靚嘅，係咪先啊？游泳池同樂園啊，佢嘅成個視野都好開揚㗎啊！好啦，再入嚟呢度，裏面望一望先。呢個咧就係佢一個次臥嚟㗎。呢個飄窗係唔可以打，一樣可以望花園、望游泳池嘅。佢見到啊，佢嘅床、窗簾、再床頭櫃、再裏面嘅衣櫃，全部都係佢標配嘅啊！全部都係有，所以佢全部家私電器大都係咁樣。呢個床咧都係大到睇到未嗱？呢個燈係感應燈，當你一落床感應到燈就會着，啊就唔會晚黑去摸開關去開燈㗎。呢個咧就係佢嘅客廁啊，客廁亦都係3個電位乾濕分離嚇，比較好嘅啊。但係呢個隔斷要自己做下。OK， 咁好啦，再過嚟呢一個咧，呢個房間，呢個咧就係陽台房啦，啊送1半嘅面積，但係呢個咧要到時自己封窗。當然啦，你買咗之後咧，佢後裝修㗎嘛，同裝修講。加啲錢就得㗎啦，唔使幾多錢，幾千蚊就搞得掂㗎啦嚇。封個窗，加埋嗰個隔斷。好啦，而家嚟到主臥，主臥咧喺個套間都帶咗個套廁㗎啊。OK， 而家睇下佢呢個床啊、衣櫃啊一樣嚇，窗簾、空調佢全部都係包埋嘅嚇。基本上嚟講係相當於係拎包入住㗎啦。佢成一套就得每一套房間裡面嘅空調係全部包嘅。佢客廳嘅空調佢都係唔包嘅嚇，因為客廳咧。佢根據個人嘅，有啲人咧中意客廳裝個咁嘅空調，啊！但係有啲人嫌呢啲空調唔夠大，佢可以就做一個立式嘅柱式嘅空調。所以佢各人選擇唔同，所以佢呢度咧佢就唔選擇送空調俾你，即係話房間係有嘅，電視係有嘅，洗衣機係有嘅嚇，雪櫃都係有嘅，基本上就買個客廳嘅空調就得啦嚇。呢個咧就係88平方3房2廁嘅戶型啦。咁最後一個咧就係。最細單位77平方做到3房，大概1個廁所嚇，呢個戶型都比較靚嘅，過去望一望先啦。好啦，而家嚟到係77平方嘅3房1個廁所，呢個戶型就好實用啊！好多香港朋友話係非常之實用。入門咧呢個係櫃，呢個入戶門都配埋智能門鎖嚇。你睇到呢個有一個餐台，呢個又係佢3選1其中嘅一款。你買任何一套房，如果帶埋家私電器都可以揀呢個。呢種咧係關綠色嘅，而且咧你睇呢個廚房呢度都係嚇入嚟之後，呢2件套都係帶埋嘅，都係有嘅，雪櫃位喺度啊。OK， 呢種顏色可以見到啊，呢個餐台嘅包括呢個座椅同埋個梳化顏色係一致嘅，咁一睇咧就比較有檔次嘅，係咪先啊？包括77平方嘅，連呢個酒櫃都係做埋，都係個標配送埋俾你㗎啊！上邊嘅天花一樣嚇，梳化、茶几、電視櫃、電視一樣標配。呢個咧就係佢一個露台，佢同嗰個88係對稱嘅嚇，都係一睇一個方向嘅。當然呢度都係有洗衣機啊，佢冇附擺洗衣機，洗衣機都係美的嘅。佢睇下呢邊嘅景觀嚇，一樣，睇上去都係比較舒服嘅。咁好啦，再嚟睇佢裏面咧有3個房間。首先嚟望一望呢個陽台房啊，陽台房啊，贈送一半。呢個房間都唔細嘅喎，差唔多7個平方嚇，6.8。
你睇床咁樣擺得1.2米，呢邊做個大衣櫃做客房都得，一樣做私房 OK， 窗一封。好啦，過嚟呢中間呢度咧就係一個第二個房間啦。你睇呢個房間個飄窗打咗之後咧，又變成咁大嘅，係咪先啊？雖然話77平方嘅戶型，係咪先？過嚟呢度一樣嚇，呢個係廁所。呢個因為佢係得一個廁所，廁所你睇都係比較大嘅，70零平方做到3房，廁所都可以做到咁大。好啦，呢個係個子臥啦，子臥你睇飄窗打咗之後，係咪先幾大？而且咧嗰邊望都係望花園游泳池嘅。OK， 呢個咧就係77平方3房2廁嘅戶型。呢個咧我知道好多香港朋友都係買咗呢個戶型。呢個戶型嚟講，佢就係實用率高，即係話，因為佢嘅積唔大下，得77平方，所以佢總價都唔高嘅嚇。而且咧又係帶埋裝修家私電器，變成係拎包入住嘅，所以講慳時又慳錢。買到咁嘅地段，一直以來咧，比亞迪商圈咧，佢就係佢嘅一個商業，而且依家嚟講，佢嘅西湖出行到翻蓮塘口岸同埋羅湖嘅，以前咧一日得一趟嚇，即係來回2趟，去一趟回一趟。依家變成依家咧來回10趟噶啦，去5趟，翻來5趟。但係佢有時會調整嘅，有時咧就一日3趟，有時一日5趟。你係西湖出行嗰個 app 嗰度 APP， 你一點開就可以 check 得到當日嘅班次啦嚇。呢個非常簡單，即係表明咗比亞迪商圈已經好多香港朋友住喺呢度噶啦，所以有呢個需求，有呢個班次嘅需求，所以講幾方便啦。呢度人哋話大灣我中意去萬達哦，我從呢度去萬達廣場咧，後面嗰度可以坐公交巴士過去，而且咧你想快最可以打個車，11蚊左右就可以到萬達廣場噶啦，就係3點幾公里啫嘛，係咪好近呢？係咪先啊？呢度一樣，後面咧有可以坐公交巴士去到沙田嘅地鐵站，同埋田生嘅地鐵站都可以到達，所以翻香港啊方便啦。醫療佢有一個西區醫院嘅分院，呢度過去咧1公里左右，1000米左右，係咪先啊？好近嘅。當然去到三甲醫院咧係有啲遠嚇，三甲醫院去大概4點幾公里、5公里左右。當然4、5公里其實打車都係10零分鐘嘅啫，唔使20分鐘，10零分鐘，係咪先啊？呢個位至關鍵，佢就係成個大灣最繁華嘅地方就喺呢度。好多人都萬達，但萬達係比較高檔，但係唔夠呢度。呢度成公里咁長，有5個大商場，係咪先啊？所以講呢個就係好多人選擇比亞迪商圈係咁樣。好多人話比亞迪商圈比較窄喎，檔次比較低喎。講真嘅，按照而家嘅社會，冇乜高層低層，反而依家嘅置樓嘅人都係好多中層比較低啲人買樓。真正有錢嘅人早都買咗樓啦，住別墅啦，或者去到第二度啦。講真嘅，係咪先？所以講依家交過而家嘅社會嚟講，佢所有嘅治安係我哋中國可以夠膽講全世界係治安係最好嘅一個國家啦。唔存在有搶劫啦、小偷啦、打交啦。而家打交好犀利㗎，只要你打贏咗，你就賠錢，唔係吵架；打輸咗你就住醫院，就係咁樣嘅。依家你夠膽話你係乜死田黑社會嘅講出嚟咧，即時你就遭殃㗎啦。而家係咪先啊？所以講呢個依家嘅到處都係監控，所以講而家治安係非常好。好多人話呢度工廠多咪練，工廠係比亞迪，佢屬於係高端產業嚟㗎。比亞迪大家應該好清楚啦，係咪先？裏面嘅員工佢都好正規㗎，佢唔係話好雜嘅閒散人士。再加上依家每個身份嘅登記，所有嘢，所以講而家唔存在乜亂冇㗎啦嚇，即係話。你住喺呢度，即係呢個人足夠多，就證明周邊嘅配套會足夠齊，配套永遠係跟人走嘅，係咪先啊？所以講有足夠嘅人多，所以來到呢度配套，基本上所有衣食住行乜都有，足不出戶，可以享受到啦。好啦，呢個呢就係比亞迪商圈嘅博南騰水，佢價單呢可以冇批裝修，連埋拎包入住，送埋家私電器3種選擇。你如果話選擇冇批，可以交俾我裝修，我裝修可以俾8折錢將呢個裝修肯定仲靚嘅。同樣嘅裝修，我哋價錢會比較低嚇。呢個我哋不論質量方面各方面我都有保障。當然啦，你把慳時可以交俾發展商去裝修甚至配埋家私電器。都係 OK 嘅，有俾你多重嘅選擇。當然啦，佢最貴嘅咧就係貴啲嘅就係話裝修送埋家私電器，尤其係第4棟呢度
價錢貴啲去到要9000零蚊左右1平方。佢係拎包入住嚇，雖然話隔離間房型7000幾蚊，但係佢咧就係單裝修唔含家私電器嘅。當然佢如果揀博南騰水其他棟嘅話咧，可能就比佢高少少，就高唔到好多嘅。好啦，今嘅視頻咧就介紹到呢度。如果你仲對其他嘅樓盤或者係呢度有興趣嘅，你要加偉哥嘅聯繫方式 WhatsApp 同埋 WeChat 嘅嚇。記得睇完視頻同我點個 like，唔該晒嚇。今個視頻介紹到呢度，下期見啦，拜拜。